當然俾面你啦，俾面你之餘咧，其實就因為我教係即係體育嘅比賽咁樣啦，UMN 啦，咁其實未有 Surface Learning 呢個 program 之前咧，其實啲同學咧就好似上咗堂之後，跟住佢冇辦法運用到，或者啲 theory 喺度點樣搞比賽啊，個比賽點樣運作啊，其實就完全冇乜概念嘅。咁但係參加咗呢個 Surface Learning 之後咧，咁啲同學就有機會去唔同嘅比賽度 provide 啲 support 啦，體驗到搞一個比賽要有啲乜嘢嘅即係要程序啦，面對咩困難啦，咁直學你話齋學以致用咁樣咯，係啊。我諗分幾個方面啦。第一個方面就係揾一啲相關嘅 partner，即係啲 service provider 啦。因為揀嘅過程之中都要諗緊究竟嗰個 service provider 嗰個service 究竟 match 唔 match 到落去我哋嗰個課程 module 嗰度啦。咁呢個係最重要啦。第二個咧就係嗰個溝通上面啦。因為好多時同學覺得做 service learning 咧，其實會唔會係做一個 helper 義工嘅角色？其實就完全唔係嘅，即係我哋唔係叫啲同學去依家係廉價勞工啊，你跟住你要 provide 完 service 之後，跟住我哋又冇俾錢你，跟住你又可以幫到人哋手，完全唔係咁嘅概念嘅。我哋希望即係你藉住呢個機會之後，其實你真係學到一啲嘢嘅。咁所以喺構思上面咧，其實都要諗多一步，或者同嗰個 service provider 會真係做多啲功夫，點樣可以令到嗰個同學係有份參與喺嗰個活動或者計劃之中咯？呢個我覺得係最重要啦。第三個面對嘅困難就係其實每一次出去做一啲 field trip 啊，做 provide 啲 service 嘅時候，我哋都要確保到即係作為老師都有啲驚驚地嘅，即係譬如個 attendance 啦，究竟會唔會人甩底啦？究竟會唔會遲到啦？你嘅態度係點啦？咁所以咧，其實事前咧都有好多嘅 briefing 啊。跟住講俾啲同學聽，呢個活動嘅重要性有幾高啊！其實如果佢遲到，又或者缺席，其實都會影響咗成個活動嘅流暢性咯。我諗呢三方面係比較即係個 difficulties 咯，係咯。我諗我哋有兩個比較少少深刻啲深刻啲嘅印象啦。第一個就係其實就同學喺即係會擔心個同學會唔會好多嘢做，好多 workload 咁樣咧。咁其實咧原來出到去做 service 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個學生嘅投入度啊，其實係有喺度嘅。如果你俾得更加多嘅嘢去做 involve 喺嗰個 event 嗰度咧，其實佢會更加享受咯。巴拿定學完全係企喺度冇嘢做咧，其實佢會覺得呢科究竟係咪值得去即係推介俾其他同學咯？咁我依個就比較深刻啲嘅。第二個深刻啲咧就係我哋因為做咗幾次嘅 service learning 啦，咁有一次就係同學參加咗呢個 service learning 嘅 module 之後咧，跟住佢又係 year 4臨尾翻到 year 喎。咁之後咧嗰個 service provider 就覺得呢個學生咧其實佢嗰個表現都幾好，咁變成咧佢 graduate 咗之後咧咁啱嗰個機構咧。又真係有個 job 嘅 opportunities 喺度，佢 interview，咁臨尾咧佢係成為咗一個 full time 嘅 staff 嚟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除咗係去學到嘢之後，原來透過 service learning 呢個活動之後咧，可以成為可能唔好話終身事業咯，或者去 graduate 咗之後，跟住起碼揾到一份工作先啦，係咯，咁我覺得呢個比較深刻少少。我諗同學為主啦，老師我唔夠膽寄語啦，大家。勁過咁多，係啊，咁咧，我覺得同學嘅話就係其實就我覺得就算今日拎獎嘅同學，佢可能佢個 grade 未必係 A 嘅，大部分係啦，大部分係啦。咁所以點解會出現咗佢都會有拎獎呢個情況出現咧？唔係因為即係佢寫文筆特別好，係因為佢可能即係出到嚟做嘢嘅時候，佢個態度或者佢投入係好過佢即係寫文字背書嘅能力嘅。咁所以我覺得除咗真係上堂做一啲即係係咁温書啊，你都要了解到跟住個背後嘅理念之後，跟住出到嚟做嘢之後咧，你希望可以即係運用翻出嚟。咁呢個我覺得係即係成個 service learning 最重要嘅目的咯。咁所以希望我透過呢啲 service learning 嘅過程之中咧，可以 prepare 定佢將來嘅工作嘅一個經驗咁樣。